好，咁而家我哋仲有一個雙手嘅揸棍模式，咁我哋叫呢個模式咧做 ready position，咁我哋亦都會叫佢做槍兵嘅，就好似揸住支槍咁樣。好啦，咁點樣揸咧？好，咁首先棍攞出嚟先啦，我哋嘅主力手就會掌心向上揸中間，我哋另一隻手咧就掌心向下揸另一邊嘅末端，咁啊自然垂低，咁啊主力手向前，咁啊點用嘅咧 ready position？咁其實咧一般咧個波射埋嚟嘅時候咧，如果你想 catch 咧，我哋一般會用 ready position 嘅，就咁樣隔住個波啦，係啦，咁又或者我哋已經成功攞咗波啦，個波喺度啦，咁我哋其實所有嘅射擊咧都係由 ready position 槍兵模式咧去轉變而成嘅。咁首先個握法咧，就我哋會掌心向上揸棍嘅中央，另一隻手掌心向下揸棍另一邊嘅末端。好，咁啊自然垂低，咁然後主力手呢一邊咧就會向前面，咁啊避免咧揸前咗或者揸得太後，一般就揸正中間先嘅。